幾多樓啊？Where we go? Where? 拜拜。跟住轉翻過來啊？係，佢會轉翻過嚟。係咪㗎？有嘢。佢自己走出嚟，跟住再咩啊？入咗落去，咖喱會循環喺個另一邊出翻嚟。冇門嘅喎。咁我哋去邊啊？佢自己翻落嚟呢度啊。咁我哋其實係咪落嚟呢度？係啊。翻落呢度。翻到嗰個呢翻喺嗰邊翻落嚟。到你啦！喺呢邊入，喺嗰邊出翻嚟。你太心急啦，拜拜。好啦，到我自己啦。嚟緊啦喎，入咗落去，一層咯喎，又一層啦。又一層啦。Hello， 你唔係落翻去咩？唔係啊，我就想睇下去到幾多樓啫。去到幾多樓？係。而家6樓啫。咁仲有乜出去啊？仲有一上。咁點啊？我哋而家要？我哋再嚟啊！拜。想睇下幾多樓？我入過先。喺香港話好危險㗎，呢啲夾死人㗎，你話？係啊，你嗰啲細路仔。真係。拜拜。拜拜。好啦，又到我入啦，嚟緊，快啲入咗嚟，一路再上，跟住喺隔離落翻嚟。哦，到頂啦！跟住打橫行，跑橫行，睇到見到打橫行。係。我啲職業技能。哦。